哇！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 Room Tour，冇錯啦！大家見到台面上有兩個袋，就知我哋又瀨嘢啦，係咪？去旅行梗係要住下當地人嘅屋，體驗下佢哋嘅生活啦。今次我哋喺聖誕去歐洲旅行，喺德國同埋法國都有揀 Airbnb 住下。book 咗呢兩間 Airbnb， 睇啲相，雖然唔係啲咩豪華嘅靚屋，但係睇落都正正常常啊。成埲牆喺度好似漏水，水冇間咁樣，新買嘅褸濕晒。哈！點知原來係照片嚟嘅。今集我哋同大家開箱兩間瀨晒嘢嘅 Airbnb。呢個屋主係嚴重係冇職業道德，咁嘅屋都可以租俾人嘅，嗬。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茶犬春卷，我係春爸，我係春媽，我係阿春。唔經唔覺咧，我哋喺杜塞爾多夫咧已經留咗5晚啊。咁啊，今日咧就係我哋 check out 嘅大日子啦。係喺我心目中咧都有少少脫離苦海。呢間屋咧真係有好有唔好，好嘅嘢有人撳鐘，等一陣先。點解成日都有人撳鐘嘅？係啊，喺我哋開機之前，其實已經試過一次係咁，但係拍緊嘢嗰陣係日光日白嘅喎。冇人喎，冇喎。究竟係咩玩法咧？今朝已經第2次咯喎。但係佢撳一下，如果真係揾人嘅話，佢唔拍門嘅。頭先講到邊？我覺得呢間屋都係有啲詭異。係啦，咁啊呢間屋咧真係有好有唔好，好嘅嘢可以好好，衰嘅嘢可以好衰。咁我趁今日咧要 check out，又執晒嘢啦，嚟一個 room tour 啦，好嘛？咁呢個咧就大門嚟㗎，一入嚟咧左手邊有個廁所，廁所咧其實都算企理嘅，雖然唔係話十分之新啦，OK 乾淨嘅都我覺得，有企缸啦。跟住右手邊咧係屋主咧擺雜物嘅，咁有啲床單啊、被鋪啊。咁我再開多道門咧，先至入到我哋嘅客廳加廚房、飯台，係啊，全部都加睡房係啦，喺晒呢度啦，全部冇錯啦。咁啊，因為呢間 Airbnb 咧有得煮食嘅，有餐具啦，有杯啊，有碗啊，其實都算好齊噶啦。咁啊呢邊咧張飯台係4人飯台都好大啦。呢邊差唔多叫落地大玻璃嚟噶呢個，個景觀就冇乜噶啦，樓景。咁我哋對住大街，其實有少少嘈嘅，不過就唔係每晚都咁嘈，可能平時星期5、6日就會嘈啲啦。好啦，咁我哋講下呢間屋有啲咩伏先。首先佢有2大伏位，咁我先講第一個伏位先。第一個伏位就係每晚都會用得最長時間嘅。就係張床啦，你就咁睇呢張床好似冇乜嘢係咪？當我坐上去嘅時候，大家唔好以為我好大力坐先有呢個聲，其實我細力轉身咧都會有咔咔咔咔咔聲，好似就係冧咁樣嘅。係咯，咁呢張床咧，床架又唔穩陣啦，床褥你可以當佢床墊啦，不如唔好叫佢床褥啦。雖然佢厚度有咁多，但係絕對係一張床墊嘅質素，冇床褥嘅質素咁舒服噶。咪就係咯，每晚啊去完聖誕市集啊，好似勞役完咁，諗住咧翻嚟瞓下覺啦，唞足精神，第2日再玩過啦。點知每晚搭落去呢張床度，唉，好唔舒服，攞命。所以咧，我哋真係好掛住屋企張床褥啊！講緊嘅就係喺屋企呢一張 Cinemax S8 Elite 床褥，所以我哋一翻到屋企，最想做嘅事就係即刻撲上呢一張 Cinemax 床褥啦。呢張 Cinemax 床褥真係科研結晶，佢係由 Dream Studio 美國團隊研發，佢比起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唔知咩牌子嘅床褥嚴謹好多，材料全部有國際安全認證，佢哋用科學幫你護脊，唔係求其揾嚿海綿塞入去，絕對係信心保證，唔怕瞓到腰骨變形。而且佢哋床褥專為人體工學設計，仲攞埋香港執業脊醫協會認可，質素同酒店嗰啲真係冇得比啊！哇，真係好舒服啊！喺2025年香港消委會測試市面嘅床褥 Cinemax 喺承托方面獲得4星嘅總評，係咁多牌子入邊最高分㗎。而且佢哋通過咗3萬次嘅滾筒測試，夠晒耐用。咁啊，春爸，你覺得喺英國網上買床褥會唔會好麻煩呢？咁我都知道咧，有好多朋友咧覺得喺英國上網買床褥咧真係好麻煩，但係我覺得絕對唔麻煩。你睇呢張 Cinemax S8 Elite 床褥，盒裝出貨，同埋容易搬運同安裝。你睇我咁排骨，一個人搬都冇難度啊，輕鬆啊！我自己一個搬上樓都完全冇問題啊！拆開之後咧，床褥就會慢慢充氣，變得好紮實。呢張床褥最正嘅係佢雙面嘅設計，一張床褥就可以做到2種唔同嘅享受。呢一面就係第2代 X-Foam 太空棉，承托嘅力度方面咧，佢係屬於中硬嘅。對於習慣瞓開護脊床褥嘅香港人嚟講，呢一種嘅支撐力咧，真係好舒服。
好多謝春爸幫我反轉咗呢張床褥。另一邊咧就係 Index Foam， 提供更硬嘅承托力，同時咧又可以減輕身體嘅壓力。另外佢有4倍透氣嘅設計，加埋溫感控制嘅技術。你知啦，喺英國夏天咧冇冷氣好熱嘅時候，又或者冬天啊凍到爆要開暖氣嘅時候，都唔會瞓到成身汗，成晚可以保持最舒服嘅睡眠溫度。Sinomax 咧俾我感覺有一種啱啱好可以撐得住嘅感覺，即係點講呢？即係好似唔係嗰種硬刮刮、軟腍腍，總之就覺得撐得住我身體啦。同埋我覺得咧，佢有一種同我身體有種好自然嘅貼合感，尤其係腰嘅位置咧又唔會懸空咗。喺英國呢幾年，我哋發現喺呢度嘅床褥普遍都係偏腍嘅。Sinomax 喺香港始終係一個好耐嘅牌子，佢哋研究咗咁多年，真係最清楚我哋亞洲人嘅骨架需要啲乜。呢一種冇壓力嘅睡眠體驗，真係值得大家去擁有。唔好再難為自己條腰啦。另外枕頭都好緊要㗎，呢個 Sinomax 嘅記憶調節枕，選用美國 Certified US 認證嘅太空棉，弧形人體工學嘅設計，完美貼合頸部嘅曲線，或者好似我咁中意打側瞓一樣得。最驚喜嘅咧係佢可以自己自由調節棉層，中意瞓高啲定瞓低啲啊，真係自己話事啦。瞓咗佢之後，連鼻鼾聲都少咗啊！平時咧，我哋瞓到8點起身，有呢張床褥之後咧，我瞓到12點都唔想起身。哇！瞓完之後咧，我真係覺得全身嘅肌肉放鬆晒。好舒服。住喺英國嘅朋友，依家有福啦！依家 Sinomax 支援最快14日就可以直送到你英國屋企。而家我哋嘅觀眾仲有專屬優惠，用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Shiba10，消費滿300英鎊即刻減10英鎊。咁再買多啲咧，輸入 Shiba30，買滿600英鎊再減30英鎊。訂購鏈接同埋詳細資料都會擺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同埋置頂留言入邊㗎。想要享受高質素嘅睡眠，快啲喺下邊資訊欄 action 啦！好舒服啊，係咪啊，張張？舒服到唔想起身啊！仲有啊，除咗唔舒服之外咧，呢個人啊，每晚瞓到痕到癲咗，跟住咧佢隻手咧出晒啲紅點啊，好似俾嘢咬咁。條頸又好多啦，好彩咧係個身冇咯，淨係啲手同埋頸有。哇，真係痕到我咧！影唔到啊！你而家咧食咗敏感藥咧，已經退咗啲咯。呢個之前都好嚴重。但係咧，淨係得我有啦，春媽又冇啊，所以我哋唔知究竟係床蝨問題啊，定係我自己嘅體質比較敏感咧，有少少塵啊、污糟，我都會覺得好唔舒服、好痕。呢個就唔知係咯，但係總之就呢幾日瞓咧就好唔舒服咯。另外咧就係呢間屋咧最大問題係佢嘅暖板咧，暖氣就得呢一個同埋廁所一個，咁而春巴咧就瞓喺呢一度，每晚咧就俾個暖氣烘住咗，咁咧佢成日都話咧烘到佢塊面咧冇晒水啦，乾燥爆拆。紅晒，好似濕疹咁樣。咁咧你唔開咧又唔得喎，因為佢係唯一呢間屋嘅暖板，而現在出邊咧係得3度嘅啫，咁所以你一定要開嘅。仲有呢個啊，個 modem 對住我床頭喎，佢本身係擺再近啲㗎。跟住我瞓覺嗰時就移過嚟呢度咯，但係都唔係咁好噶啦。係啊，啲 modem 呢啲真係大家唔好擺近自己個頭嘅位置咯。係啊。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枕頭冇承托力。4方形嘅cushion，真係一個cushion，呢個咪宜家家私啲cushion嚟啫嘛。係咯。我呢一張係床單嘅話，佢都鋪得好搞笑喎。原來呢張係被，張被又嚟到呢度。你都唔識嘅，佢哋興雙人床，但一人一張單人被啊！第二個大伏位就係呢一部，我開頭都唔知咩嚟嘅，其實係一部我估係咪古董洗衣機呢？噔噔，仲要係爛嘅，好高科技喎，自己識打開嘅。冇錯，其實係佢扣唔實咯，佢係壞咗噶啦。咁首先咧就係呢部洗衣機咧就係嗰啲上揭蓋式嘅洗衣機啦，滾筒嗰隻。咁啊春巴咧就話未見過呢一種洗衣機啊，因為阿春巴咧真係好幸福啊，佢淨係見過大眼雞嘅洗衣機喎。上揭蓋式嘅洗衣機咧，佢話唔識用。其實我唔係未見過呢一種洗衣機，我以前屋企都有用過嘅，不過係我阿媽用，我就冇掂過呢部機，所以我係唔識用啫。我自己洗衫咧已經係大眼雞年代㗎啦，所以冇用過呢一種滾筒式嘅洗衣機。我又唔知係要自己扣咁手動嘅。佢以為呢個就咁擠晒啲衫落去，跟住冚埋個蓋，跟住入埋啲洗衣粉，咁佢就可以開㗎啦。佢話唔係啊，呢個要自己扣埋嘅。不過咁佢又衰嘅，呢個扣咧佢又唔知點解好實嘅。
唉，而家都棘鬼住咗啦，我都唔係好知我要啊。兩隻手一齊嘅。係啦，即係要咁樣冚埋佢，扣住佢嘅。係啦，但係好易戒親喎，呢個真係要係好小心危險啊！其實都要我覺得呢兩隻手個。進行。跟住呢個蓋又唔知想點咁樣。呢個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最大嘅問題咧係呢部洗衣機夠唔緊要，用得就得啦。當我哋咧第一次開始用呢個洗衣機嘅時候，佢可以去到1200轉嘅，咁我有校到1200轉啦。然之後咧呢部嘢就勁啦，好似地震咁。你真係會以為咧會震散成間屋咁樣，佢好似咧直頭會爆炸咁樣啊！咁所以咧，我哋最後咧又校翻低佢咧，變翻400轉。400轉咧嗰個發嘅時候咧，佢其實都好似爆炸咁啊，但係冇咁爆啦。咁所以咧之後我哋唔係好夠膽用佢啦。咁可能咧有啲觀眾都會問：咁鬼核突 Airbnb 啲洗衣機唔好洗啦，咁污糟，萬人用過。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去歐洲嘅旅程咧，始終都會要成10幾日咧，你好難完全唔洗嘅，所以都冇辦法都要用下佢哋啲洗衣機咯。唯有就係翻去咧，將所有衫就再洗一次啦。咁同埋咧，呢度好多產品咧，全部都係用晒德文咧，真係完全唔識睇嘅。好彩呢個世界有呢個 Gemini 啊 ChatGPT，咁我就咁影一張相問下 Gemini 呢部機點樣用，跟住佢已經講到晒俾我聽，你撳邊個掣邊個掣係點樣，點樣開機，點樣洗，邊啲毛會快啲啊，慳水啲啊，慳時間啲啊咁樣咯。但係就真係洗唔到。係啊，同埋咧，你根本就唔好意思用，你明唔明啊？你住 apartment 咧，佢震到咁樣，我哋用咗1、2次，覺得哇，好似好好嘈。嘈啊！特別我哋有位朋友住喺呢度嘅一個香港人叫 Sammy，就同我哋講，原來呢度咧禮拜日係唔可以用洗衣機嘅喎，所以我哋住咗5晚咧，就係用咗頭2晚，星期日我哋冇用過㗎。係好彩我哋冇用啫。佢話咩？佢個 friend 試過用俾人報警啊！有鄰居報警啊！係啊，同埋佢話星期日都唔可以吸塵啊！係啦，星期日係乜都唔做嘅。唔係住喺度真係唔知啊，係啦，所以咧我哋入嚟嘅時候咧，呢個洗衣機上面咧係充滿晒嘢嘅。咁啊，春巴而家要退房啦，所以佢將所有嘅多士爐啦、咖啡機啦擲翻上面先，因為咧業主咧都係咁樣擲住晒佢，掩蓋咗佢個蓋會打開嘅問題。你可以順便講埋我哋尋晚凌晨4點鐘喺呢度發生啲咩事喎？你睇下嗰3個女人啊，唔係有4個，就已經有啲驚啦。咩事呢？幅畫？仲要喺個床頭度喎。咁琴晚瞓到凌晨4點幾咧，突然間春媽問我喺度叫我，喂咁樣，跟住話咩事啊？因為咧，阿春係瞓喺我哋2個中間嘅，佢平時都瞓到好冧，唔會喐噶，瞓到天光嘅。咁尋晚咧4點幾嗰陣，突然間我聽到我耳邊阿春咧喺度，好似呼緊一啲嘢，即係好似有啲佢唔中意見到嘅嘢啦。跟住喺度低鳴咁喺度呼，我咪醒咯。咁我醒咗，我望下阿春啦，我見到佢個頭咧喺度咁樣，即係佢醒咗㗎。喺周圍望緊一啲嘢咧，而嗰樣嘢喺我哋個床尾嘅位置咧，喺度左右咁樣行，跟住阿春就望住佢咯，個頭隻眼又跟住咁喺度擰，大概咁嘅速度，哇！我而家講都打冷震啊！恐怖啊！跟住我就即刻擁醒佢啦，咁都幾難擁啊你！我嗌你又唔醒，我跟住揾隻腳係咁犀你，係咁撐你，跟住喂咁樣啦。咁我又近視咧，其實600幾度近視黑掹掹，其實睇得唔係好清楚。但係阿春喺我咁近嘅位置，我就睇到嘅。跟住我問你，喂，佢個頭係咁喐嘅，佢好似望到啲嘢咁樣喎。跟住你又可能對出邊有聲啦咁樣。我話出邊有聲咯，咁就算係嗰啲都唔奇啊，有咩咁奇啫？係咪？周圍都有噶啦，係咪？係，但係我第一次見到阿春咁樣咯。係，真係第一次佢未試過，喺我哋屋企就冇試過呢個情況。佢最多係有人行過，佢對住嗰個位嘅啫。係啦，咁但係嗰啲係真係人嚟㗎嘛，你睇到㗎嘛。所以就係咯，呢個就係琴晚發生嘅一個小小嘅插曲。我而家諗翻到打冷震。咁希望我哋係多心，未必係嘅，嗬。係，但係頭先今朝響咗2夜門鐘都冇人。係啦，今朝又唔知咩事喎，又未到 check out 時間，突然間有2下門鐘。頭先啱啱開機嘅時候都聽到㗎啦，大家都聽到㗎啦。一出去開門又冇人，明明有聲㗎嘛，點解咧？我都唔知，解釋唔到。世事嘅嘢就係咁。講咗呢度咁多唔好嘅嘢，咁究竟呢度冇啲好嘅嘢嘅呢？
好嘅嘢咧就係呢個位置非常非常之方便，就係距離火車站只係3至5分鐘嘅步程嘅啫。咁啊，如果唔揸車搭火車嘅朋友咧，非常之方便，因為真係位處喺市中心啦。咁我哋揸車嘅人咧會點咧？咁啊，附近都好多停車場嘅喎。咁我哋揀咗喺附近行1分鐘就有個停車場啦。個停車場咧都好平，70歐啫就可以泊7日㗎啦，仲有無限進出。你話抵唔抵先？仲有啊，呢個位置非常近日本街，行過去都係5分鐘㗎咋。所以我哋平時揾嘢食咧都唔使揸車，直接行過去就 OK 啦。你話係咪好正咧？另外咧，大家都成日都會關心，究竟近唔近超級市場啊？絕對近，大概都係行翻去火車站咯。係啦，喺火車站5分鐘咧就有一間好大嘅 Lidl，咁所以咧買超級市場嘢咧都方便嘅。不過咧，唯一係真係有一次我哋星期日啊有啲老貓燒鬚啊，咁喺英國咧超級市場咧就通常係星期日就早啲收啦，咁但係佢都會開噶嘛。但係原來德國嘅超級市場咧星期日係完全唔開啊，簡直個生活模式仲悠閒過英國啊！冇錯啦，頭先講到呢啲咁近市中心，但係每晚嘅租金咧其實都唔算貴喎，係唔使上到去100歐一晚，大概都係90零歐一晚。我哋住咗5晚咧都係420幾歐，所以價錢咧係非常之優惠㗎啦。好嘅嘢就講完啦，係得咁多嘅啫。唔知大家喺英國或者香港有冇搭過呢一種 lift 咧？最多3個人嘅啫，你睇幾逼傑。逼到都睇唔到。係啊，3個都有啲逼啊，其實你覺唔覺？個啊，第3個阿春，阿春，如果山高啲嘅話，好逼。好，推門出去先。講完呢間，輪到下一間啦。大家見到台面上有2個袋，就知我哋又瀨嘢啦，係咪？咩事啊？呢度？呢2個呢，就係我哋係前日呢喺歐寧買嘢嘅一個紙袋嚟嘅，咁啊擠滿咗我哋嘅戰利品啦，咁啊擺咗呢間屋嘅房，跟住1晚之後呢，我諗住拎張單出嚟睇下啦，點知張單濕晒嘅，我心諗死啦，唔通呢間屋潮濕到咁樣？但係冇可能啦，我哋有開暖氣噶嘛，點知一打開睇，哇濕晒喎，成個袋全部都係水喎，咩事啊？跟住再望真啲，哇原來佢成個地下都係水喎，好似水浸咁喎。咁我哋擺呢2袋嘢嗰度係個睡房嚟啦，然之後睡房隔離呢，就係一個浴室。咁我就唔使懷疑，肯定就係沖涼嗰時啲水就流咗去隔離房，搞到呢度濕晒，然之後就變成咁啦。有乜理由啊可以咁黑仔嘅？2袋啱啱買完嘅嘢，就係擺正喺全屋漏水嘅唯一位置啊！仲要唔係普通漏水，係好嚴重嘅。成地都係水嘅。其實咧就應該咧，我覺得屋主係知佢漏水嘅，因為佢喺嗰度咧就維修咗，有個板頂住咗。咁好明顯佢曾經維修過，因為漏水嘅問題啦。咁但係漏水又如何？淨係黐下玻璃膠啊，係啦，加塊板就可以啊，冇可能嘅。我覺得呢個屋主係嚴重係冇職業道德，因為咁嘅屋都可以租俾人嘅，嗬？仲要係啊，係咯，一係你就同我講聲，嗰個位有漏水，唔好擺嘢，係咪先？要等我自己發現咗，哎呀瀨嘢啦，我先同你講翻。可以浸到個袋都穿晒，你諗到有幾咁嚴重啦？嗰個水浸程度。咁啊，尋日發現咧就物品方面咧，都係春花件新買嘅褸咧就濕咗啦，跟住啲退稅單咧又濕咗啦。咁好彩張退稅單仲未濕到化。係啊，如果化咗我真係〜係咪要問 Airbnb 追討？咁另外咧，我自己買嗰啲袋啊、背囊咧，咁就好彩嗰個袋入邊咧係即係嗰啲袋咧係有透明膠袋包住，咁就未至於濕到入去入邊嗰個真實嗰個袋度，咁係濕咗面頭嗰啲膠。咁你件褸就唯有尋晚吹翻乾佢啦。好彩我唔係最後一日 check out 跟住先拎出嚟，咁就瀨嘢啦。哎呀，咁都大鑊，屌！咁啊，late check out 都搞唔掂啊！咁啊，呢個發生呢件事咧，喺呢間屋咧，喺法國嘅最後呢一日同尋日都發生啲唔係幾好嘅事件。呢個就關於阿春，你睇佢幾唔開心。包括尋日春咧俾人暴力對待啦，係好慘啊！受嘅咧係佢啦，但係傷痛嘅咧都係包括我哋3個。係啦，咁跟住尋晚又發生啲咁嘅事啦，又係法國。但係冇辦法喎，我哋次次都要嚟法國先可以翻英國㗎。係啦，係啊，我哋冇辦法㗎。唉，咁啊呢個 room tour 咧，其實我都唔知可以拍咩俾大家睇嘅，因為咧我一入到嚟嘅時候咧，我已經係覺得麻麻地啦，係啦，相當之同圖片不符啊。點形容咧？我都唔識形容啦。
我覺得呢間屋似係一間荒廢咗好耐冇住嘅，但係明明我上 Airbnb book 嗰陣時有啲review 咧係都係2-3星期前嘅喎，咁我就估計應該唔會冇人住啊，同埋啲相都 OK 嘅。即係點解我哋會推斷佢冇人住呢？或者好少人住啦，因為我哋住過咁多間咧，冇試過入到去咧係寒冰咁樣嘅。我好似入咗套雪房，佢完全所有暖氣係凍冰冰，冇開過暖氣嘅狀態，而雪櫃咧都完全令咗佢熄咗嗰個零字啊，即係喺入邊校個溫度，佢熄咗佢嘅直頭。個雪櫃係從來冇開過。跟住其實啲床單啊、梳化咧，全部都污糟嘅，都係污糟，即係唔係話即係點講咧？你睇到有即係你會見到好明顯有啲係啊啲碎片啊、薯片碎啊、污糟嘅嘢係一點點嘅，唔知咩嚟。哎呀！咁好明顯就係冇乜點清潔啦，同埋冇乜人住。但係咧，佢上網即係佢網上評價咧都唔係太多負評，有幾個咯，唔算太多，所以我就放心 book 佢咯。點知咁就賴咗嘢啦又。咁其實似乎咧喺歐洲咧都係揀翻酒店或者係一啲集團式管理嘅一啲 apartment 可能會比較好。一啲單獨嘅屋主嘅屋咧，其實就真係相對地會爭啲咯。即係個 standard 會冇咁高啊。你睇到浴室嗰個情況咧，就真係唔係話間間都係咁，不過中伏機會幾大。因為我哋住過咁多間，好似係上次住間海景嗰間係比較好嘅，跟住其他都麻麻地咯，其實。但係點解會揀咗 Airbnb 咧？因為我哋通常咧就係譬如如果住一晚嘅，我哋通常會住酒店嘅，就方便少少。但係如果諗住嗰度 stay 2-3晚嘅話咧，我通常會揀 Airbnb，因為可以夜晚咧就煮啲嘢食俾阿春食啦。有多啲地方俾佢走動。同埋多啲地方俾佢走動。如果唔係咧，佢就淨係喺張床上面㗎啦，喺酒店度。係啊，因為酒店都係偏細啊，百零尺嘅啫嘛。咁 Airbnb 佢可以行下啦，喐動下啦咁樣咯。睇俾一出。不過經過今次咧，我就可能會真係嘗試下揾多啲，可能就算係有得煮食嘅，都係揀啲集團式啊、apartment hotel 啊、apart hotel 啊。所以呢間 Airbnb 咧係完全徹底失望。腐皮。咦？咁好啦。題外話，我發現咗咧，我企喺度咧都唔夠我高。都矮過你坐喺度。而家其實我係企喺度㗎，但係春花係坐喺度㗎。我俾大家睇下。我都未坐直係咪？春花。好，你坐直。咦？喂，點啊？點解你坐喺度會高過我企喺度㗎？好啦，咁啊，我哋講完啦，我哋不如影下呢間屋嘅有啲咩設施啊，唔好嘅嘢。好啦，咁我哋一入大門口，對住呢個咧就係廁所，係齋廁所。之前我哋喺巴黎都住過咧，廁所同浴室嚟分開係非常麻煩咧。其實呢個病咧，我有啲覺得好污糟啦，已經。係啊，盡量都係啦，盡量冇閂門咯。廁所一個，唔可以唔閂門喎。題外話啦，呢間屋嘅暖板咧就只係得2個，一個咧就喺睡房，一個就喺廳。而廁所咧同浴室咧都係冇暖氣、冇暖板。咁所以咧，當你一開咗呢道門嘅時候，嗰啲寒冰嘅寒風咧就會呢度飆出嚟啊。係啊，所以你係唔可以唔閂門嘅。係屙完嘢之後就要過嚟呢邊洗手啦。呢度係浴室啦，咁可以喺呢度洗手啦。跟住呢個可以影下佢漏水位置咧，就大概係呢個位㗎。咁唔係淨係呢度，你睇，睇下裂開晒㗎。佢本身都係嚴重地漏水，哇！咁其實呢塊半塊嘅玻璃掩啊，你一定會彈咗啲水落嚟呢度㗎。我覺得唔係呢個問題，係入邊都係有問題咯。喺呢度，你睇下佢擠膠咧，擠到點樣？哇！我以為有劈香口膠喺嗰度啊。係啊，跟住沿住呢個邊流落去嘅，係啦，滲咗落去地下。勁核突，勁核突，恐怖。即係呢個明顯佢應該係知係有問題㗎啦，同埋地下呢個坑咁想點咧？咁大條坑喺度。係咯，呢個就係漏水嘅問題。咁同埋上邊都已經發晒毛咁樣。如果喺外國住嘅朋友咧，應該會知道浴室如果冇暖板嘅話咧，係相當之恐怖嘅事嚟嘅。因為當天氣凍嘅時候，呢間
房咧係充滿凍冰冰嘅環境，然之後你要喺度沖涼，跟住出嚟，而係冇任何暖板嘅設施。係啊，所以喺呢間屋住咧，我諗長期住會病嘅。真係唔掂。咁呢間 Airbnb 係一房嘅設計啦。咁啊呢度 ，Hello， 春春，係啊，跟我入嚟，跟我入嚟。呢度就係睡房啦。睡房就係咁大啦，張床咧就頗窄嘅。咁啊流水嘅情況咧，案發現場就呢度啦。佢自己整一塊板喺度。其實下低都已經發晒啦，啲木都已經爛晒啦。係咯。唔會係我哋一晚可以做到嘅嘢。我哋一個袋咧就擺咗呢度啦，另一個就擺咗呢度。唔係啊，嗰個 Michael 哥係擺呢度嘅，呢度都可以濕喎。係啊。影啊影唔出，佢個地板咧其實已經係透㗎。你睇到有啲係咯，即係唔係一日半日做到嘅嘢嚟嘅。佢牆身啦，你拎開少少塊布，已經發到。所以我覺得其實嗰個業主咧係一定知。就知啦。我同佢講嗰時，跟住佢，我對此感到抱歉，我會盡快揾人處理㗎啦。阿春已經準備介紹聽啊？唔係啊，春春你咪去介紹啊！快啲走好過啦。阿春你有訴求啊？俾個咪你。我淨係想快啲離開呢度，凍冰冰又污糟。好，咁我哋入嚟呢個客廳嘅位置啦。阿春跟住你喎。客廳嘅位置咧，其實驟眼望落去係好似唔錯嘅，咁大個 island。最有吸引力就係呢個 island，即係咁大張台擺嘢食嘢啊，係啦。跟住之後 sofa 貌似冇嘢嘅，不過當你一揭開呢個嘢嘅時候咧，你就見到哇，即係本身已經有食物碎啦呢啲，咁啊都算啦，有笪跡嘅。呢陣又屈你啊！係啊，可能我投訴佢漏水嘅時候，佢就屈翻我轉頭噶啦。我都估計會係咁嘅情況。我哋有證據。係啦，係啦，跟住就其實真係冇咩好講，呢度就係咁咯。最值得講就係呢個 island 啦，其他嗰啲就係好舊嘅一啲設施咯。好迷你嘅廚房咯，一個冇開電嘅雪櫃啦。我已經幫佢又熄翻，我有用到嘅，我有開一開，跟住我而家又熄翻佢，我唔知佢係咪中意熄咗佢。係咯，有啲指紋都冇屈我，係啊，咁錯仔。就係咁啦，冇洗碗碟機，冇洗衣機，呢個都冇乜問題嘅，因為我哋住2晚。我會有一個重要嘅問題，因為咧我好需要開窗嘅，不過呢個唔關佢事嘅，呢個係我個人嘅問題嚟嘅，因為你租嘅時候已經知呢度係地下。我知。係啦，咁只不過咧，即係佢出邊真係實在太繁忙嘅一個馬路啦，咁變咗呢度咧，你見到有個窗啦，同呢度有個窗啦，其實而家係日光日白嚟嘅，咁我哋都冇辦法打開個窗，咁或者我打開下俾大家睇下。嗱，上次咧我哋喺紐倫堡咧就有電動嘅閘啦，咁呢一隻咧就係手動嘅閘啦，咁咧可以睇到咧一拉咧出邊嗰個捲閘咧就會拉起嘅。哇！我已經見到斑馬線啦。呢個係一個十字路口位咯，可以同啲途人 say hi 㗎啦。可以握個手先喂。哇！係喎。咦？你一陣上行李可以喺呢度接喎。係喎，好方便喎呢度。所以咧，搞到咧呢一間屋明明係有窗咧，都好似搞到地下室密室咁樣，長期都要閂咗嗰個捲閘佢啊！因為佢呢個窗紗仔咧，幾乎係冇用啊，係廢嘅。咁太多人行過，好奇怪喎。咁呢個應該係已知嘅嘢嚟嘅，不過估唔到係會咁。book 嗰時你係知大概位置，你唔知實際地址嘅。你唔知會對住喎。唔知嘅，我就係知喺地下。係啦，咁佢唔會話俾你知真實嗰個號嗰個屋號喺邊度噶嘛？係咯，啱啱就有架車行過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哇，又有架車行過啦！係咯。咁唔知啊，英國或者係其實可能法國都好普遍係咁樣啦，但係我自己就麻麻地麻麻地咁樣嘅咁冇私隱度嘅感覺咯。春媽請你拉翻呢個閘啊！
其實我真係覺得呢個裝喺英國嘅屋都幾好喎。可能英國嗰啲屋係點講啊？啲設計上係做唔到呢樣嘢。唔係啊，嗱，我有留意咧，佢有啲呢一個捲閘呢一集呢嚿嘢咧係裝喺入邊嘅，有啲咧係唔想屋入邊咁肉酸咧，佢裝咗喺出邊嘅，或者係佢要睇下佢可唔可以裝到咯。我覺得唔錯喎，一個咩質地咧？佢鋁啊，鋁又唔係話好唔係鐵嘅，係啲鋁係嘛？佢係裝咗喺窗嘅出邊。我覺得佢既可以做一個保安嘅功能啦，又可以保暖啦，又可以遮擋，有個私隱嘅係啦感覺啦。你唔需要咧下下拉窗簾，又或者喺你個玻璃出邊咧已經係可以即係做咗一個防護啊。咁你咪唔使驚人爆玻璃咯。點解英國唔整嘅？我就試下開下先。喺法國同歐洲、德國，都好常見嘅呢樣。我覺得幾好啊，又方便。我覺得呢個超正喎。係咯，夜晚瞓覺閂埋有安全感多好多。好啦，講咗咁耐啦，咁究竟呢度一晚係幾多錢咧？你估唔估到啊？唔知啊，呢度啲價錢好難估啊，70啊。其實呢度間差唔多嘅啫，咁上下價錢啦，60幾至70一晚啦。歐。間差唔多，60零啦，你當係啦，平均係。貴就唔係話好貴，即係呢個價錢都冇預佢話會好靚好豪華噶啦。不過至少都唔好漏水先啦，係啊，即係至少都唔好漏水，其他都冇所謂。係啦，其他都係小問題，但漏水真係哇難搞。係咯，就係咁啦。咁我哋就喺呢度度過咗2晚啦。好啦，我哋今日 Airbnb 嘅 room tour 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去住過一啲酒店或者 Airbnb，覺得好服，但係你又要長期可能有幾日咧都要喺嗰個地方住幾晚，跟住會覺得好痛苦咧。不妨留言話俾我哋聽。好啦，咁我哋都係時候 check out 啦。中意呢條片記得咁啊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最緊要咧 follow 春卷 IG。今集去到呢度先啦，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哋下集見，拜拜。春，你究竟係咪睇到啲咩嘢？話俾我聽。我哋快啲走啦！快啲走啦！嚟㗎，哇！咩事啊？好多朋友都問究竟德國、日本街條片幾時出啊？等咗咁耐，下一集我哋終於帶大家深入呢個歐洲小東京。我覺得成件事咧，好似我去咗日本咁樣啊！記住留意下一集啦！今個農曆新年萬聖年宵又嚟啦！喺2月14同埋15號，即係年27同年28，超過120個檔位喺萬城市中心一齊和你燒，到時見啦！